好大隻蠍子啊！喂，俾你食啊，你夠唔夠食啊？今日帶你食一啲本地人先食嘅順德快餐。嗱，呢間鋪頭咧，又係啲順德本地 friend 介紹嘅。佢喺度燉湯、燉品、蒸飯咧，都一樣好精彩嘅。有啥好推薦啊？我覺得那個蠍子湯好喝。喂，聽口音唔似係本地人喎，東北羅丹嚟整。這個本地菜。好大隻蠍子啊！我飲蠍子湯咧，都仲係記得後生嘅時候，滿面北北子，跟住阿媽又煲過呢個蠍子湯俾我。後邊仲有隻鈎嘅，死啦！我咬嗰隻鈎會唔會中毒㗎？整啖蠍子湯先。好清潤喎，微甜，因為裏邊有少少肉粥啦、龍眼肉、烏雞煲呢個蠍子肉好夠，因為裏邊嘅料好多，真係成隻食唔怕啊！我真係咬隻鈎我冇事嘅，好韌啊個皮，好似硬殼咁，好似蠶蟲嗰種好甘啊、好純嗰種感覺喺裏邊喎。喂，俾你食啊，你夠唔夠食啊？嗰下好夠啊，連嗰啲雞骨咧都咬到係軟嘅，真係飲翻啖嘅湯都覺得幾醒神。嚟啊，整啖霸王花燉排骨試下先啦，好大抽霸王花喎。你嗰個就會霸王花味會濃好多，但係肉味唔夠我呢個多。你嗰度冇乜肉，佢都係啲沙參啊、排骨啊，仲有抽霸王花喺度。霸王花火候比呢個蠍子烏雞咧火候仲爭少少，但我覺得佢個甜仲未搞出嚟。雖然佢裏邊個底咧都一樣嘅，都係有嗰啲無花果啦、肉粥啦呢啲嘢喺晒裏邊。白飯咧都係任裝㗎，而且係鹽油飯嚟嘅。我 friend 就推薦呢個魚腩好食啦，佢嘅豉汁加少少蠔油落去，就係好傳統嗰種家庭蒸魚嘅方法。可以，冇香氣冇泥香味，嗰個腩位嗰啲魚油正啊！廣東人嘅平時快餐其實就係咁，就係最美味嘅。排骨好似倒汗水多少少啊，排骨好滑，冇豬氣味，尤其是細細粒嘅排骨，咁樣整落去咧走晒入味啊！每一道餸菜都係好家常，可以話好普通，湯好夠火候，28蚊，我覺得完全可以。廣州應該呢個價錢暫時未食到嘅。咁啊就好似6條青菜咁為例啊，油份又夠，即係呢啲咁家常嘅菜咧。其實最容易翻車，譬如豉油嘅比例佢唔會太多，佢嘅火候你真係要好認識順德呢個地方，即係唔一定係嗰啲網紅店、網紅街，其實好多呢啲街邊嘅小食或者快餐都好咧，我覺得呢啲先係最濃濃有一種順德味喺度。即係食飯呢個地方唔一定係睇味道、睇環境咯，而係睇細節咯。好似一壺咁簡單嘅檸檬草紅茶，清新。好舒服，我而家喺順德發覺好多老闆咧都係外地人嚟喎，即係嚟食嘢客咧都係本地人喎，佢可以征服到本地人嘅胃，我覺得都幾犀利一件事嚟喎。老細點個關注咧？